使唔使？使唔使啊？可唔可以講道理先？而家你講咩道理啊？而家講唔你講到耶穌啊？而家講唔呢度教講到堂啊？得，講咩道理啊？得，好。你個肺同你嘈低啦！我個肺鳩事同你講啦，唔車死你咪算鳩運咯。車鳩死我啊嘛！車啊！唔撞撚死你咪算偷笑咯。好你唔知係咪響安㗎啦嘛？好你仲企度碌撚咁。咁你係咪一定要直衝入嚟？你喺呢度打斷得唔得㗎？望唔到你直插嚟，你望唔到你直插嚟嘅咁，你咪望唔到直插嚟啊咁。你老屎！係啊！你而家車爛咗就行，我未同你計啊契弟，叫，玩懵懵。你啊契弟，得，影撚住你實綁你鋪上網唔使擔心。你啲老舉生嘅咪契弟咯。係我實契弟㗎，都唔夠你契弟一直撞人你度。你老母！呢度響安響到爆晒炸㗎啦。我聽唔到喎。聽唔到你聾嘅，梗係聽唔到啦。大聲啲啊笨柒！喂，你有冇卡？你嘈低啦！我個肺鳩事同你講啦，唔車死你咪算鳩運咯。你嘈低啦！我個肺鳩事同你講啦，唔車死你咪算鳩運咯。大家好呀，早晨！大家有冇發現盲精啞毒跛招積，不論香港，就算其他國家地區，都會出現部分坐電動輪椅嘅人係特別鍾意橫衝直撞，相反坐手動輪椅就冇今朝積。想問大家一個問題，喺今日嘅香港，你覺得路面上最危險嘅終極武器係咩？小巴、泥頭車、跑車，定係昂貴嘅電動車？最危險嘅係喺港鐵車廂入面，速度驚人，配備超級重喇叭嘅電動輪椅。有個學生哥喺 Twist 發片公審一個輪椅伯伯，個學生哥好端端企喺港鐵車廂入面，個伯伯揸住架電動輪椅，好似 F1 賽車入場咁，一腳深踩油門衝入嚟，直接碌個學生哥隻腳。個學生哥對鞋卡咗入個輪椅碌入面，個伯伯唔單止冇停，仲繼續往前碌，對唔住都冇句。學生哥忍唔住問：可唔可以講道理先？個伯伯點答啊？佢話：你講咩道理啊？你講耶穌呀？呢度教堂呀？哇！呢句對白真係世界級呀！呢度教堂呀！阿伯，呢度雖然唔係教堂，但係你再開咁快，你真係好快送大家去見耶穌喎。學生哥又話：我完全聽唔到你響行。伯伯再爆金句：我響鬧兩度爆晒炸，你聾嘅梗係聽唔到啦，唔撞死你咪算偷笑咯，你都讀屎片嘅。大家聽下呢啲叫咩？呢啲就叫極致嘅缺乏公德心同無理取鬧。撞到人隻腳，卡埋人哋對鞋，非但冇一句對唔住，反而第一時間用三字經問候人哋全家，仲話響兩度爆晒炸。阿伯，你響兩度爆晒炸，係咪代表你擁有全港鐵嘅優先撞人權啊？如果響打就可以合法撞人，咁我聽日拎個超級大喇叭喺旺角步行街，邊行邊播狂暴電音，我係咪可以橫掃千軍，踢晒全家人落路軌？更令人深思嘅係，同類事情真係唔單止喺香港發生，世界各地都有。外國嘅超市、地鐵甚至大道上面都有爆出過電動輪椅橫衝直撞、當街撞傷人嘅新聞。網上有好多人討論，甚至有人問過一個好嚴肅又好刺耳嘅問題：究竟有部分坐電動輪椅嘅人士係唔係心理唔平衡，鍾意報復社會？講真，我哋要公道少少，絕大多數殘疾人士同長者都係非常守禮貌、非常尊重人嘅。但係真係有極少數嘅極品阿伯，一旦坐上咗電動輪椅，整個人嘅心態就徹底失控。或者當一個原本行動不便嘅人，突然間獲得咗一個配備馬達、有 joystick 遙控、車身鋼筋鐵骨嘅座駕，佢內心個魔鬼就被釋放咗出來。佢覺得自己唔係坐緊輪椅，佢覺得自己係 Fast and Furious 嘅主角，佢覺得整個世界都欠咗佢。我雙腳走唔到，咁我就要全車廂嘅人都為我讓路。我響咗托你唔閃開，你真係睇我唔起。我碌過你隻腳，係幫你做足底按摩呀。呢種心理咪就係典型嘅大地任我行咯。佢將自己嘅不幸轉化成對公眾空間嘅霸道同暴力。呢個唔係簡單嘅老人家脾氣大，
呢個係純粹嘅道德敗壞同無恥。咁問題嚟啦，大家如果在座各位聽日去搭港鐵搭巴士，遇到同類事情，有架狂路輪椅一腳碌過你隻腳，仲爆粗問候你，要撞死你，你應該點做？同佢理論咯，嘥氣。你同佢講道理，佢同你講教堂。網上發片公審佢咯，有用咩？公審完佢明天繼續喺地鐵兩度爆晒炸。我今晚喺度呼籲大家，遇到同類事情唔好猶豫，即刻報警叫救護車，千祈唔好覺得唉算啦，老人家又冇出血，忍下啦。網民講得好啱，被幾百磅連人帶車嘅電動輪椅碌過，當時可能只係紅腫，過2日隨時係輕微骨裂。年輕人要學識保障自己啊！更重要嘅係，大家知唔知法律同賠償機制？如果這類意外被警方調查，定性為涉及不論過失交通罪相關條款或交通意外傷亡補償機制，你有醫院驗傷記錄，有警方案件編號，你申請補償或者索償，每一日可以補償千幾蚊，千幾蚊一日啊！各位，你出嚟打工，朝九晚六，受盡老闆氣，一日都未必賺到千幾蚊。但如果被呢啲無理取鬧嘅輪椅伯伯碌過隻腳，你攞住張醫生紙放病假，每一日補償千幾蚊，你隻腳那一刻唔係隻腳，你隻腳係會行走嘅定期存折呀。所以下次如果再有輪椅伯伯衝入車廂撞到你，仲狂妄自大咁對住你肥，我響幕爆晒炸呀！唔撞死你算偷笑啦！你千祈唔好生氣，唔好同佢粗口互罵。你要保持優雅，保持笑容，慢慢拎出你嘅手機，按下999，然後你蹲下身，好溫柔咁對住個伯伯講：伯伯，多謝你，我下個月嘅屋租同埋去日本旅行嘅機票，全靠你呢2個爆晒炸嘅車轆啦！多謝支持，祝大家出入平安，腳骨健健康康，多謝。使唔使？使唔使啊？可唔可以講道理先？而家你講咩道理啊？而家講唔你講耶講到穌啊？而家講唔呢度講到教堂啊？得，講咩道理啊？得，好，你個肺同你嘈低啦。我個肺鳩時同你講啦，唔車死你咪算鳩運咯。車鳩死我啊嘛，車啊！唔撞撚死你咪算偷笑咯。你好唔知係香安㗎啦嘛。好你仲企度碌撚咁。咁你係咪一定要直衝入嚟？你喺呢度打斷得唔得㗎？望唔到你就插嚟，你望唔到你就插嚟你咁，你咪望唔到就插嚟啊咁。你老屎！係啊！你而家車爛咗就係我未同你計啊契弟，叫粉懵懵。你啊契弟。得，影撚住你實幫你鋪上網唔使擔心。你啲老鬼生嘅咪契弟咯。係我實契弟㗎，都唔夠你契弟一直撞人你度。你老母！呢度響我響到爆晒炸㗎啦！我聽唔到喎。聽唔到你聾嘅，梗係聽唔到啦。大聲啲啊笨柒！喂，你有冇卡？